今日煲靚湯，養生又健康。今日呢個靚湯咧，我用農家嘅矮腳菜乾去煲嘅，就加埋咧農家嘅陳腎、南北杏煲呢個排骨湯。呢個湯咧，我今日用咗南北杏啦，又有蜜棗啦，又好靚嘅菜乾啦，潤肺啦，令到喉嚨好舒服嘅，大家可以得閒就煲噶啦。材料有咧飛牌啦、南杏、北杏、農家嘅陳腎啦、蜜棗、紅蘿蔔，同埋咧呢個非常之靚嘅矮腳菜乾。菜乾咧，我哋提前咧浸佢半個鐘頭到啦。咁好啦，浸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個頭咧係硬嘅，我哋就剪咗佢。然後咧咁細棵咧，我哋唔需要咧再剪啦，因為咁細棵就 OK 嘅啦，咁啊直接就可以煲噶啦。嗱，剪完之後洗乾淨佢之後咧，就唔需要咧揸得好乾水噶，咪輕輕揸佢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將咧紅蘿蔔咧就將佢咧切割。好啦，我哋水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放材料啦。嗱，可以放蜜棗啦。嗱，呢啲材料洗乾淨，咁啊放一件陳皮、陳腎、南北杏、紅蘿蔔啦，仲有幾片薑放埋落去。跟住咧就可以放菜乾啦。嗱，呢啲矮腳菜乾咧就超級好有，同埋冇沙嘅。好啦，放落去先，等佢滾咗先嚇。好嗱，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排骨落去啦。好啦，等佢煮滾咗之後，我哋咧調翻個中細火，煲大約1個半小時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呢個菜乾湯就煲咗個半鐘頭啦。哇，你睇下個湯幾清幾靚，完成噶啦。好啦，我矮腳菜乾、陳腎、南北杏排骨湯完成。農家矮腳菜乾、農家陳腎排骨湯，哇！呢個湯真係冇得頂啦。嗱，呢個菜乾咧，同大家講，嗱，我由細路仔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憎食呢個菜乾嘅。雖然個湯飲啊，但係個菜乾唔食嘅。但係呢個矮腳菜乾咧係會食埋佢嘅，好香，好腍腍。咁跟住咧呢個農家嘅陳腎咧，又係好香好味嘅。哇！飲埋個湯冇得彈。嗱，大家如果想了解呢個農家嘅矮腳菜乾同埋呢個陳腎嘅，點擊下邊連結，話俾你聽，好正啊！今日呢個湯記得要煲啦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。